我應唔應該轉工？我幾時有財運行啊？呢個係咪我真命天子呢？當你迷茫嘅時間，係咪好想高人指點一下呢？機會嚟啦，朋友！透過我哋 MyTV Super 收睇 TVB Plus 82台嘅直播零接觸，喺 chat room 裏面留低你哋想問嘅問題。如果被抽中嘅話咧，我哋就會直接交俾奇門遁甲師傅張心芬或者塔羅占卜師羅永嫻為你解答嘅。仲有我哋嘅堪輿學家浩雲師傅，每個禮拜俾大家一個開運貼士。只要逢星期六登入 MyTV Super 直播零接觸嘅師傅點算呢個專區，就可以睇到師傅每個禮拜為大家指點迷津同埋算你條命嘅片段㗎啦！有咩奇難雜症、頭暈身興啊？一邊睇節目一邊留言，想開運就係打2隻字咁簡單。解答咧觀眾問題嘅時間啦嚇，第一位觀眾咧佢就話有人咧就送一個觀音水晶俾你，咁啊揾咗人開光啦，拜祭嘅時候有一日咧清潔嘅時候發覺個底座咧有一個古錢印喎，但係啲古錢咧又俾人拎走晒喎，剩翻個座同觀音，咁其實係咪有問題㗎？點解要咁做啊？咁啊水晶觀音好靚係咪？嗱，咁我咧就解釋俾你聽啦，我就開塔羅牌睇咗啦。你擔心個朋友係咪想害你運氣變差咁樣嚇？嗱，我解釋俾你聽。咁喺塔羅牌咧就有一個非常唔好意思嘅消息咧，就係有可能咧你個水晶觀音咧其實就唔係新嘅，唔係全新嘅。咁佢可能係覺得好靚啦，本來想買俾自己嘅擺風水嘅。咁所以個底座裏邊咧就擺埋啲銅錢啊、古錢啊落去啦，咁啊自己擺自己風水嘢嘅。咁啊後尾咧就係佢都係可能覺得唔係好適合自己啦咁樣，咁佢就送咗俾你。咁但係佢就係當時因為係風水嘢，佢擺咗個古錢喺度又唔係幾好意思啦，咁佢拎走咗。咁所以咧就係有一個古錢印啦。咁樣咧就解釋俾你聽先。第一唔使咁擔心嘅，點解咧？我睇咗咧，佢本身就應該係冇開光，純粹係風水嘢擺喺屋企。因為開咗光之後，可能都要拜祭咧，佢可能要麻煩。咁佢就係風水嘢，咁佢就擺屋企嘅啫，想風水靚靚嘅啫。咁後尾咁好似唔係好適自己咧，咁個觀音咁靚，唔好浪費佢咧，佢就送咗俾你。咁其實佢係出於咧，因為有張仁慈照顧者角色牌，即係其實佢 take care 你嘅。咁好啦，咁所以咧佢就冇。如果個觀音水晶佢係冇開光嘅，你收到咧，只要你係潔淨翻佢啊，洗乾淨佢咧，潔淨佢咧，請個觀音翻屋企咧係冇問題嘅。咁而且咧你就係拎咗去開光，咁喺開光度咧開光嘅儀式好神聖嘅，因為潔淨咗噶啦。咁你要每日拜祭佢啦。咁我提醒你啦，如果你係每日拜祭嘅開光嘅觀音咧，咁第時咧你打爛咗啊，或者係有啲咩事咧？要送走佢咧，咁係要用紅紙包住咧，送翻去你開光嘅地方或者廟嘅，係啦。咁呢個我提醒你啫。咁但係咧，你朋友冇害你，佢係真心錫你嘅。只不過咧，就嗰個觀音咧就唔係第一手啫，但係冇問題嘅，應該佢係自用擺風水嘅啫。好啦，跟住落嚟咧就到第3位觀眾啦。嗱，你嘅問題咧非常之複雜。第一啦，因為工傷腰椎突出，咁而家坐輪椅，又住過呢個暫時性嘅房屋，即係而家住緊陣，亦都咧離婚，跟住再加埋離婚嘅問題。咁首先咧睇牌咧，之前個僱主即係自私啦，你同佢喺呢個工傷嘅賠償上面，工傷成有爭議啦，即係運氣已經唔係幾好啦。咁另外咧就係最近咧好痛苦，因為可能係咪腰痛唔舒服。
另外咧，你一直咧係好介懷嘅就係靈嬰嘅問題。第一咧就我見你係處理咗嘅睇牌，你係處理咗靈嬰嘅問題已經解決咗啦。咁就唔好再內疚，唔好再怪自己。因為咧之前工傷其他嘢呢件事已經發生咗。咁我建議你咧都係要積極面對生活嘅。至於你話離婚啊，或者係其他唔好嘅運氣咧，既然嗰啲事過去咗，而家積極面對新嘅生活啦。唔好再內疚，再怪自己，因為咧就係以前墮過胎嘅問題。因為呢件事解決咗，過去嘅嘢過去啦。而家新嘅咧最緊要咧積極做物理治療，開心生活，見下朋友。嗱，最近成日梅雨天，只要陽光好嘅日子咧，多啲出去散步。即係當然你話唔方便嘅話咧，就叫朋友陪你去啦。見下陽光，做物理治療，咁個人就會開心啲。而家開始咧就係以前嘅嘢抹晒去。新嘅生活，開心自己。咁你話有咩可以幫到你啊？咁嗱，呢個世界咧就冇仙丹嘅，最緊要係自己嘅心態，能夠令到自己開心啲，見到自己啲朋友係積極面對生活咧，係好重要㗎。咁我支持你嘅，祝福你。